呢有啲尖作雞真係大師級，唔係講笑，真係一流。咁嘅出品我真係願意等2個鐘，我都願意等。佢話好多單啊，今晚。咁啊爆晒啦！嗱，今日呢度南站附近咧探呢間店啊，呢間店啊真係任性中嘅任性啦！我哋幾個月前去探呢間店，去到啊冇門釘嘅。佢琴日想去探啦，打電話俾佢又休息，所以呢個老細串到爆嘅。呢間店網上有一個 channel 係村級嘅米芝蓮，咁啊今日要會佢啦。我成日話啦，行嚟揾好嘢食咧，會有3大法則嘅。咁啊，第一誒堤圍邊，第二就人家林，第三就花園裏邊。你都係真真正正嘅城中村啦，我哋俗稱叫人家林。咦，有部車咧響噶啦，成班嘢嚟嘅喎，以下隻鴨嚟㗎都有，可唔可以點隻湯啲嘅㗎？我正話湯完咋？終於開啦嗱，啲大邊嚟啊，內有乾坤嘅，點袋㗎？我哋隨住呢個㗎啦，你冇滿釘，幾驚你唔開啊？整下仔啦嘛，啲燈雞再出面罐頭。好彩冇做壞事，冇出街好撩嘢，唔係講笑啊！呢度係自己屋企嚟啦，隔離就係飯店，呢度就係一個廳嚟啦，所以就係呢啲擠打生意就永遠都做咁大嘅，但係有佢嘅特色。哇，好香！隻火啊冇焦嘅。呢間店真係好旺噶啦，飯店時候已經排滿晒單啦。個老細咧唔希望我嚟拍，驚拍黃因為佢做咁遲。冇辦法啦，得4個人，自己寫餸啊。冇菜牌2壞，號稱就係呢度係必點噶啦。桂花鮮啊10幾蚊隻抵到爛啊！啲食家啊，啲食客話桂花鮮蒸鴨咧要加多啲桂花鮮先好味嘅，突出隻鴨嘅。10幾蚊隻，6隻100零二。呢餐嘅人啊，係咪老細？老細呢個點我電話過嚟啦。佢話好多單啊，今晚嗰種。咁啊爆晒啦！佢話今日開，所以我哋今日打電話嚟唔聽，咁啊依家過嚟直接踩過嚟。呢間嘅嘢真係窩款咁親住，咁怪之啦！啲網上評論佢係村級嘅米芝蓮，淨係賣相。我今晚我已經係幾斤細做咧，攞個賣相，碟都可圈可點，睇到啲靚相我係好中意，歡飛兩啖嘅。咁你對得住個廚師嘅，順德標配動作。呢隻煎角雞無論色香味已經打動到我啦，有啲美拉德反應啦嗱，我哋出邊食一啲煎角雞好，炒雞好，料兜多過雞。但係咧，嗰啲真係一隻雞比一隻雞嚟，哇！甜甜適中，有鑊氣。點解佢出菜賣係有原因嘅？佢係保證每一球雞都煎到受熱均勻，煎到有焦。不過實際上咧，梗係甘香好口，標汁好食。我終於揾到做煎角雞係可以打上到我啦。佢夠膽落生抽啊，所以佢煎起水咧，佢就達到一個金光色啦。呢個煎角雞嘅妙處佢就肯擠到。但係加多都冚得冇個窿嘅噃，所以佢就啱啱恰到好處，真係一流，大師級咁嘅出品，我真係願意等2個鐘，我都願意等，因為入個廚房知道煎角係最慢嘅，過咗一定要送飯先正嘅，呢部機係足1斤嘅，掂。千幾萬粉絲嘅。冇，因為呢個係好典型嘅粵式嘅做法，缽仔鍋廠。缽仔鍋廠就係將啲鍋廠洗乾淨之後，用蛋挑咗味之後，先蒸熟，定咗印之後，擠落油鑊炸，炸到表面係有焦，跟住再烘，再賴索油上去嘅，所以我哋上嚟人先係 BB 聲嘅，甘香秘味，佢有少少蒜豆嚟，食起上嚟好有蒜香味，一定要送飯啊！呢碟嘢一出嚟已經係幾斤細做，隔離有啲大叔一個望過嚟話乜咁勁嘅啲味咁，我個人好中意食桂沙線嘅，所以加多2隻都唔怕。食臭豆腐，今日食榴蓮咯，哇上兜嘅嗰種味，正到不得了。雞個鴨當中最鮮甜嘅就係鴨，我哋順德有一句説話叫做食極肥雞唔似瘦鴨，因為嗰啲鴨真係好嫩咧，球球咯。
球好棍棍㗎啦，嚟到一隻嚟嘅喎，唔係半隻部，輕輕係受得到。咁點解用桂花椒蒸配鴨咧？佢就靠桂花椒嗰種香味啊，激發咗隻鴨嘅鮮甜味，好誘人嘅。佢就可以1加1大於2嘅。嗱，B 哥啊，志哥嗱，你睇啊，睇到咁多油，你食起上嚟，因為有桂花椒嗰陣味嘅加持咧，你食起上呢隻鴨唔會太肥嘅感覺上，你會越食越想食，會惹味嘅。所以招牌咗就招牌咗。我哋呢個燒酒公最中意啊，都係慢慢暖嘅，慢慢飲啖燒酒咁好過癮，耳仔落埋嚟到。我問下個大廚以前喺邊度做過啲手係咁好食嘅？係啊。個大廚以前喺三項上面嘅大師傅啊，今年26年。開船3分鐘就拖下10年功。呢啲食飯先過癮㗎啦！你敬我一杯，我敬你一盞咁先過癮㗎嘛！好耐未試過咁食飯翻話，真係正，真係正。導演好嘢，揾喺嗰啲地方真係好嘢。揾翻我7、8、10年代嗰種出嚟拼搏、出嚟應酬嗰種感覺。幾好㗎啦！你邊有好食就冇分家㗎嘛，好味穿千里係咪先？嚟，叫我封啦！收工啊！拼架呢間餐廳，我最佩服嗰啲就係呢個老細，呢個廚師，因為咁高壓嘅情況下，今晚串都差唔多爆滿嘅情況下，佢每一味餸都可圈可點。最興奮嘅呢樣嘢，雖然係一間村莊小店，但係可以做到大酒樓啊、大酒家咁嘅出品，我係最佩服佢嘅。嗱，想食嘅朋友一定注意下，嗱嚟之前一定要預訂嚇。春節期間佢係休息嘅，正月20到打後先開門嘅。打到電話訂到先有得食，冇辦法，人哋就係咁屌。